因為我五日都嚟足呢個課程㗎，咁啊上曬五日都，咁幫助我諗最大咧就係喺一個可能係你哋課程嗰個口號啦，努力試嚇。咁我估即係好多嘅家長咧，其實都喺出邊會即係坊間揾好多嘅訓練課程啊，或者一啲學習嘅技巧啊。咁我估佢哋喺即係知識上面係有好多噶啦。咁但係即係究竟點樣肯行呢一步去努力試咧，去行出嚟咧？我諗係一個困難。咁上完 Yolanda 呢堂，咁我諗即係大家學到嘅就係嗰、那個嗰、那個 Yolanda 俾我哋嗰、那個見證啦嚇，原來你係肯努力試咧，係好多嘢都可以得嘅，好大嘅鼓勵俾大家咯，好全面啊！咁因為其實 Yolanda 嗰個課程裏邊咧都講咗唔同範圍嘅嘢啦，譬如一啲大小肌肉嘅訓練啊，一啲自理方面嘅訓練啦，咁當中佢都俾咗好多意見，就係點樣做你係可以有一啲成功嘅嘅結果出到嚟，咁但係佢都亦都同我哋分享咗一啲佢自己試過嘅親身經歷過點樣做一啲係失敗嘅例子，咁其實佢都幫到大家就好直接，希望大家可以盡快係以一個短時間係做到一啲理想嘅進度咯嚇，咁我覺得個課程係好全面嘅。在我哋上堂當中，我哋啲即係啲學生，我哋都有傾偈。咁我哋話如果真係可以介紹到俾更多嘅家長啊，或者係一啲童工，或者係訓練緊呢類型嘅小朋友，我覺得即係更加理想啦。因為可能開初我哋上嘅時間，我哋都未認識呢個課程，都冇特別去對做一啲嘅推介。咁我諗上完之後，我哋都會即係好樂意去介紹俾我哋身邊即係有需要嘅人士去知呢個課程咯。我覺得上完啲五堂裏邊咧，對我嚟講好大幫助。我覺得即係點解？因為我覺得對於自閉症我認識好少嚇。咁但喺嗰個家居學習嘅裏邊咧，我覺得對我嚟講好深。同埋我都唔單止係對呢一類嘅小朋友，甚至乎對正常嘅小朋友，我發覺俾我好多個啟示，都從各方面咧去俾佢哋有好多嘅學習咯。咁至於學員嗰方面，我覺得如果我係家長嘅話咧，我發覺我一定會好大嘅感動嘅，因為係有一個好實際又親身經歷嘅一個講員，係俾我哋好多嘅資料。咁我相信咧就係其他嘅學員咧一定好受用。大致上我覺得都好全面嘅啦，因為有個自理，因為一個基本啦，一個一生受用嘅嚇。咁就另外嗰、那個治療上面，我諗最重要真係第一個啟蒙老師就係父母。咁所以係我好認同咧，係父母自己主導去教翻咯。我覺得係我好大感受嘅。我發覺一開始咧，Yolanda 咧先講咗父母嘅角色嘅。係呢樣嘢個定位好重要，因為好多時候咧，我覺得父母嘅角色如果唔清楚自己喺邊度咧，好難繼續嗰個成個課程。因為是一個持久戰嚟嘅，老實講。咁所以就尤其是喺裏邊咧，我好大嘅感受就係佢作咗啲曲啦，填咗啲詞。其實呢個正正係當事人嗰個心聲嚇。咁喺裏邊嗰個動力喺邊咧？咁有啲係宗教信仰喺個宗教上面嘅動力，有啲冇嘅時候喺邊咧？咁呢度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支持佢，成為咗即係我自己都識唱，因為一路我都會記得支持裏邊咧，睇翻自己係喎，呢啲其實咧好大嘅鼓勵咯。當自己再次跌嘅時候咧，可能呢啲嘅歌詞、呢啲嘅心聲咧，又再好似一個支持組咁，又再睇翻你。咁我發覺呢個嘅配合係好好，即係除咗係講硬件點樣教、點樣教好實際之外咧，嗰、那個父母嗰、那個嘅嗰、那個態度啦，或者係嗰、那個那個心力啊，那個力量喺邊度嚟咧？咁喺呢一方面咧都有提到咯。咁我覺得就如果完咗課程之後，如果有啲支持小組咧，彼此繼續個聯絡咧。咁呢個我覺得更加好啊！係好意見，其實我哋有個努力試團契嘅咧，係咯，頭先啱啱提過 ，OK。咁咧就多謝你意見。咁另外咧就呢個咁嘅課程應唔應該喺醫院嘅角度，或者係你本人嘅角度睇咧，應唔應該繼續推廣，或者應唔應該係介紹俾啲同事或者係其他嘅父母知道？我十分贊同。其實我覺得唔單止係醫院啊。或者係當然第一身咧就係家長啦，有需要嘅家長啦，跟住其次醫院啦，甚至乎我覺得學校可以諗一諗添嚇。咁其實我今次嚟之前咧，我將啲 poster 都俾咗我教會裏邊有啲教學，即係做教師嘅，佢哋一見到好開心啊！佢覺得原來有啲資源嘅喎。
咁可能由佢哋嗰度咧見到啲家長有需要，即係一個好嘅課程咧，係多即係俾多啲人知道，多啲人係去受用。